Hello，歡迎嚟到兩腳周圍走嘅 channel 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咧會去深圳灣公園站嗰度玩嘅，咁一齊睇下點樣搭車去啦。首先咧，我哋會喺會展中心轉車啦，然之後轉去1號線去到車公廟站，然後咧再轉5號線搭2個站咧就會去到深圳灣公園站噶啦。咁去到深圳灣公園站咧，我哋咧就會出 C 出口嘅。咁 C 出口咧就係一個大公園嚟嘅，咁佢有一個好大嘅湖啦，咁入邊咧有好多嘅鴿啦，同埋有好多唔同嘅動物嘅。咁另外咧，呢度都有一大片草地嘅，都好適合野餐啦。咁或者如果唔係野餐嘅，過嚟行下放鬆下咧，都係好一流嘅。咁呢度咧有好多嘅雀仔啦，咁有啲人咧會攞嘢嚟餵佢哋嘅。咁呢度都有咧福田紅樹林嘅自然保護區嘅，咁呢個公園咧都好大嘅範圍嘅，咁可以睇睇呢個地圖啦。咁另外咧，佢嘅植物嘅品種咧都比較多嘅，咁都會有花啦，有啲涼亭啦，俾我哋行下嘅時候欣賞啦，同埋停下嘅時候咧去休息下嘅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出咗去 E 出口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商場咧，可以行嘅。咁通常咧都係露天嘅。咁我就影咗個水牌俾大家參考下，呢度有啲咩行嘅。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，記得 CLSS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啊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